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來到越講越有料。古天樂靠《神鵰俠侶》裏面嘅精彩演出，曾經一度迷倒萬千少女，仲被人稱為娛樂圈口碑最正嘅人。不過令人意想不到嘅係，佢竟然都涉及大量嘅醜聞，種種行為令人大跌眼鏡。羞辱翁虹20分鐘假公益、毆打路人等負面新聞頻頻被爆出。咁多嘅負面新聞到底係謠言定係真有其事？古天樂嘅燈藝雙馨人設仲撐得住嗎？1996年，古天樂接拍《乾隆大帝》，出演男一號，女主角正係亞洲小姐翁虹，兩人拍攝得好順利，此外並冇任何交集。不過就喺4年之後，翁虹嘅一段訪問喺網上炸開咗。視頻入面，翁虹喺記者嘅話筒前講咗一句極其炸裂嘅話：古天樂對自己愛而不得，由愛生恨，把自己倒喺化妝間辱罵咗自己20多分鐘，自己感到十分驚恐。當時嘅翁虹啱啱由明星轉型，為咗成名，佢可以不擇手段。21歲嗰年，翁虹憑住精緻嘅面容同凹凸有致嘅魔鬼身材，一舉奪得亞洲小姐嘅冠軍，順利入咗圈。當時接連拍咗幾部戲嘅翁虹，事業發展一直平平，冇乜起色。翁虹認為係玉女嘅路線阻礙咗佢嘅發展，所以接連出演咗幾部大尺度嘅戲碼，從而一脫成名，脫離咗玉女嘅一貫人設。當時嘅古天樂憑住主演咗一部金庸嘅神俠侶，人氣直達鼎盛，一飛天，仲被前輩張國榮點名表揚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據翁虹描述，兩人拍攝《乾隆大帝》時，古天樂就經常喺劇組對佢獻殷勤。不過翁虹並冇察覺到古天樂對自己嘅心思，只係單純以為係同事之間嘅友好。但係有一次兩人合作一場親密吻戲時，古天樂遲遲不入戲，一直喺調整狀態，甚至十分不紳士推開翁虹。呢種反常嘅態度令翁虹好疑惑，以為係自己嘅問題，甚至短暫懷疑過自己嘅能力。後來先得知，原來古天樂係因為自己講咗男朋友而生氣，把怒火帶入工作中。不過翁虹萬萬冇想到嘅係，古天樂第二日喺劇組直接喺化妝間堵住佢，一開口就是各種粗言穢語，大罵自己20多分鐘，嚇得翁虹擰喺原地，只能不斷流眼淚，剛化好嘅妝都哭花咗。講到傷心處，翁虹甚至一度哽咽到講不出話，控制不到自己嘅情緒。這件事情一曝光，立刻引起大眾唱一片譁然，部分粉絲表示心中唱偶像形象破滅，甚至有人開始反感，但仍有不少粉絲表示會繼續相信支持古天樂，因為事情鬧得太，主演之間都產生咗一些不好暢、誤會同隔閡。翁虹最後辭演咗《尋秦記》，雖然古天樂喺娛樂圈嘅道路可以說是風生水起，但他卻有一段不願意提及嘅不光彩過往。在喺古天樂還未成名之前，他曾經是一名古惑仔，開始喺大染缸嘅浸染下崇尚打交，學黑社會打交收保護費，之後甚至喺呢班朋友嘅影響下行上咗犯罪嘅道路。20歲嗰年，佢同呢班朋友一齊喺女廁所搶劫咗一位婦女嘅錢包，仲喺被警察找到之後，古天樂為咗兄弟義氣咬牙背上大鑊，行入咗號子所。當時喺香港開庭要排期，呢一排就係1年，距離反警局宣判嘅日期越嚟越近，佢都開始後悔，點解唔努力工作，買車買屋呢？喺此之前，古天樂將自己嘅女朋友託付咗俾自己嘅好兄弟照顧，冇諗到幾個月之後，都係成全咗佢哋兩個。好兄弟同女朋友搞到一齊雙宿雙飛去咗，可謂係離離原上草啊！女朋友同兄弟嘅雙雙背叛喺古仔腦海裏面爆炸，
佢開始用暴力宣自己嘅怒火，不停咁喺監獄裏面打架，打一次刑期加1個月，咁樣落去，佢嘅刑期由1年多加到咗2年。古天樂可謂係長子都要悔青，自己為咗所謂兄弟義氣，孤身一人扛低所有罪名，女朋友卻被所謂嘅好兄弟叫走咗，而呢件事情都冇有結束。在古天樂事業頂峰時期，被毒舌嘅港媒爆咗出嚟。古天樂當時情緒非常低沉，經歷咗萬人追捧嘅感覺，突然又跌入谷底，受萬人唾罵，係個人可能都冇辦法能夠做到坦然接受吧。其實年輕人都會犯錯，只要誠心改正就好咗。出獄後嘅古天樂都一直規規矩矩嘅，冇再幹過錯事。出道後嘅出色表現令到佢得到咗張國榮唱推薦。喺張國榮推薦唱第2日，香港記者就爆出咗佢有過坐監嘅不良記錄。此事曝光後，佢仲死鴨子嘴硬不肯承認，各種打哈哈想忽悠群眾，直到鐵證如山，唱證據擺喺面前，先不情願嘅低頭認錯。呢件事亦成為咗佢出道後嘅第一件黑歷史。但佢嘅黑歷史不止一件。2001年，古天樂、林國斌喺卡拉 OK 毒打傷人唱新聞登上各大報紙嘅頭版頭條。據報道，只因一名商人不小心喺卡拉 OK 撞到咗林國斌，就被林國斌大罵：你想我啊？根據商人唱描述，撞到對方本來就係無心之失，自己亦十分真誠唱表達咗道歉之意。但自己竟然被古天樂、林國斌二人毆打，其中古天樂下手最為狠辣，抄起咗椅子打咗佢3下。最後呢名李姓古董商人肋骨骨折，臉部咗手，後腦多處受傷。但事發後，佢哋二人始終諗出面回應此事，不知係過度唱紅令到佢哋膨脹咗定點。但呢種行為真係可惡。睇喺鑑裏，並沒真正改變古天樂唱性。唔止咁，媒體仲發現古天樂有家暴行為，而且似乎已經成為慣例。而被家暴嘅就係陪佢度過事業低潮期嘅女友黃紀蓉，係一名演員，亦係古天樂唯一一位公開過嘅女朋友。呢位女友可以講係全心全意咁愛護住古天樂。在爆出有過坐監經歷之後，都冇揀選離開，而係繼續留喺佢身邊。佢哋交往嘅7年裏，亦正係古天樂事業快速上升嘅7年。但隨住古天樂事業發展得如日中天，佢哋兩個人之間嘅關係亦產生咗一啲微妙嘅變化。古天樂係一個傳統嘅大男人主義者，而且脾氣唔係好好。佢時常責罵女友唔應該接工作喺外拋頭露面，就連港媒都拍到過古天樂唔止一次打女友。有人發現古天樂引以為傲嘅公益事業也停咗。更令人驚訝嘅係，爆料者還爆出古天樂這麼多年嘅慈善全係營銷詐捐，有關部門花費1-2千萬建造嘅學校，他只係僅用20萬就冠上咗自己嘅名字。內娛卓偉亦爆出大料說，從圈內人士那度得知，古天樂只係捐咗幾所學校，並非自己講嘅咁誇張幾百所學校，後面嘅那些學校不過係以他嘅名義捐獻嘅。但建造學校所出嘅資金係某國際飲料集團提供唱，呢啲係巧合咩？感覺好似係某啲資本之間嘅關係鏈。相關部門耗資2000萬做嘅學校，佢用20萬冠名費，就變成咗佢捐建嘅學校咗。仲有一件事係，某國際飲料品牌捐錢，想做好事唔外揚，騙借咗古天樂呢個老好人嘅名義。古天樂算係冒名頂替，呢個仲唔算詐捐咩？唔使付出太多就能獲得巨大嘅聲譽，呢個同食雞蛋唔吐殼嘅資本家冇乜區別。面對呢突如其來嘅黑料，唔少網友紛紛表示三觀震裂、顱鏡稀碎。古天樂之前完美嘅形象喺佢哋心中瞬間崩塌。
經過一系列事情之後，佢就變成咗狗食屎係改變唔到嘅呢種形象。古天樂呢個娛樂圈口碑最好嘅人設仲立得住咩？雖然呢啲爆料都有理有據，但真實性仲需要考證。但無論係乜嘢個情況，呢啲已經係過去時咗。唔管古天樂嘅人品係好係壞，只係希望作為公眾人物可以帶嚟正面嘅訊息，而非呢啲桃色新聞。